咁啊，咁開始就係、又係講一句嘢啦 ，disclaimer 啦。今日所講嘅嘢純粹係教學嘅，冇作任何投資嘅建議。You trade with your own risk。咁啊，呢啲全部都唔使點講噶啦，你哋都應該識噶啦。呢一份 PPT 咧，我會之後會 send 俾你哋噶啦。咁其實基本上咧，大部分人咧入嚟 trading 嘅時候咧，都冇 get 佢哋嗰個心態上邊嘅 ready 啊，所以好多時咧都係 panic selling 啊，一係就好貪心喺高追啊，咁其實係調翻轉嘅。咁大戶咧就唔會高追，大戶咧就係啲高位就散貨，低位咧就係 accumulate嘅，就唔會好似啲韭菜咁咧喺低位咧就散貨，喺高位咧就再入。你哋做冇人做 recording 啊？除咗雪人，其實雪人係邊一個嚟？Snowman 係邊一個嚟㗎 Raymond 啊，我係 Raymond 啊。Anyway，咁啊 ，next。Raymond Ho。OK，Kevin 都錄緊嘅，咁有個 spare 啦。咁啊 ，Option Spider 係咩咧？其實 Option Spider 喺早期嘅時候咧，我主要都係炒 option，所以就因為我主要都炒 SPY SPX，所以叫做 Spider。咁其實好多時咧，options 咧只有個 tool，咁其實你主要都要識得係幾時個 timing 啦，你要炒啲乜嘢啦。有時候你唔係炒 option 嘅，好多時候我係炒股票啊，係完全唔用 option 嘅。咁有時候會用 option 咯，我係多數係短炒嘅時候我先會用 option 嘅，大部分時間我都係炒股票多嘅。咁我個 system 咧係一個幾完整嘅 system 嚟嘅。咁你哋跟我耐嘅人咧都會知道我有個 long term 長中短嘅。咁 long term 裏邊咧，基本上我教你哋咧就 always in，OK，always in 即係 almost always in the market，OK，同埋持續買進嘅。咁呢個 system 咧，其實好多人或者啲教授啊，好多嘅書啊，都已經講過呢個概念㗎啦。咁基本上咧係只要係長時間喺呢個 SPYQQQ 裏邊，喺個 index 裏邊咧，你一定係跑贏所有嘅基金經理啊，跑贏大部分嘅人嘅。所以其實呢一個係好簡單去累積財富嘅方法，但好多人就 ignore 咗呢樣嘢。咁後即係好多人咧去到中年以上先至發現原來就係咁簡單。咁而家我就希望將呢一個方法教咗俾你哋之後咧，就你哋去教你自己仔女，就唔好等佢哋喺度浪費光陰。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喺一個適當嘅時候咧去做一個去買賣呢個股票。咁今日主要咧就係講呢樣嘢啦，就係點樣去做 swing trade 呢個 mega stocks。咁我第三樣嘢咧，其實我有時會做啲比較係 short term 嘅 swing 嘅，有時用 1H chart 啦。阿 Jack 講喺度，阿 Jack 就用1H 4H 去炒呢個股票啊，或者 QQQ 啊黃金嘅。呢一樣嘢佢比我熟啲咯，我就比較少用 1H，因為如果我喺 long term 冇嘢做mega stock 亦都冇嘢做嘅時候咧，我多數咧就會走去 day trade 或者做呢個 7DTE 嘅，即係俾一個 swing 呢個 SPX 嘅，就好少走去再炒股票啦。你哋即係跟我耐嘅人咧都會知道我嘅 pattern 嘅。咁第四樣嘢就係 day trading 啦。咁 day trading 好多人都跟我耐都知道我係主要係炒 CODTE 嘅SPX 嘅 CCS、BCS。同埋Mega Call 其實我已經好少炒啦。Megas 而家都主要都係教啲學生或者叫大師姐去操盤㗎啦，因為太攰啊。咁而家近來咧，我就同阿張師傅咧就
做緊一個黃金嘅 day trading system， 係主要係 for 嗰啲 port firm 嘅，但係而家仲係做緊 testing。咁而家呢個就係講嗰啲個 chart setup 啦。咁其實你哋如果係內嘅人都知道㗎啦，都係幾條 send line。呢個係舊 system 啊，因為好多人咧都係未清楚究竟嗰啲舊 indicator 同埋新嘅 indicator 有咩分別，所以其實最主要都係要 understand 嗰個舊 system， 即係舊嘅 indicator， 咁你就可以比較容易明白到新嘅 indicator 係究竟係啲乜嘢。咁其實都係主要呢幾樣嘢咯。你哋唔需要我再示範一次點樣 set up 個 chart 啦，係嘛？唔需要我就咁講嗰個 layout 啦，都係兩條 send line 啦 ，daily 同 weekly， 有時我會加埋個 monthly 嘅 ，OK， 就好似呢個咁 ，OK， 有一條呢個係 daily， 其實因為我用緊8 hour， 因為8H 嘅圖，最主要因為我想睇埋嗰個after market 同 before market， 所以我用8H 就冇用 daily 圖嘅。咁有個 daily 啦，呢個係應該係 4 hour 嚟嘅，冇記錯咗。咁呢個係 weekly， 咁可以有一條 monthly 喺度 ，OK。Just in case 佢破咗嗰個 daily， 破埋個 weekly 咧，好多時候就係呢一個位嘅啦。咁你睇翻 UNH 就係呢個 case。你見 UNH 都係咁樣破到你呢個位。近來嗰個ES 咧 S&P Future 咧都係咁樣破完15分鐘，破1 hour， 跟住破2 hour 去到4 hour 嘅。咁呢個就係我主要嘅圖啦。而家呢度係用咗兩個新嘅 indicator。如果係舊嘅 indicator 咧，主要都係用翻implied volatility hit 啦、BC distribution 啦，同埋嗰個 stochastic 同埋 implied volatility。OK， 咁其實好簡單嘅，你每一次咧見到呢啲位 ，OK， 你就開始部署去分注入，就咁簡單。我個 system 係非常簡單嘅 ，OK。Send line 係乜嘢？你哋大部分人都知啦，都係牛熊分界線同埋 support resistance， 同埋有時我哋做止賺嘅，止賺止蝕咁樣係用呢條線去做嘢嘅。因為呢條係 multiple time frame 嘅，所以其實幾好用嘅。咁 implied volatility 啦，即係講implied vol hit 啦，即係話去睇下嗰個 implied volatility 而家咪 unusual 嘅 situation 咯，係咪好 panic 啦，係咪好 fear 啦，或者好 greedy？ 咁 BC distribution 咧就好簡單，係一個statistical， 即係嗰個 bell curve 啦。BC bell curve distribution。OK， 其實主要都係揾下佢係咪已經離開咗嗰個 median 好多，咁嚟到揾到個 reversal。咁 stochastic 就好出名啦，係都識㗎啦。但係我就會改咗佢嗰個13.3，應該個 default 係13嘅，但係我中意用13.3咯，就係睇佢係咪 overbought 同 oversold， 即係超賣。咁呢一個 indicator 咧，其實主要都係睇嗰個 price action。而嚟到計佢哋而家嘅 implied volatility 有幾高，咁好多時我哋係主要都係我哋 compare 翻之前個低位，而家個 IV 咧究竟係咪高過以前嗰個 IV？ 咁呢樣就好緊要，我成日都講好多次，你哋如果係做 trading 咧，你唔想咁辛苦咧，就主要都係揾啲股票咧係一個有好好嘅現金流。有好好嘅 profit margin， 有好好嘅，即係有好低嘅 price earning， 即係佢係好抵買 ，OK， 即係話佢現價咧就係仲未去到反映佢真實嘅資產啊，或者佢個公司嘅實況。即係好似之前咧我講過 MU， 因為我知道 MU 咧佢每一季咧每一年咧佢有30% 以上嘅增幅㗎，但係當時佢嗰個PE 好低，同埋佢嗰個價錢係 under value 嘅，
我講 MU 嘅時候咧，係120幾蚊，而家去到200零幾蚊啦。咁其實你就主要係揾一啲好嘅股票咯。你就最好就避開一啲legacy earnings 或者好high PE 嘅股票，除非你係中意玩 short side 嘅。OK， 咁呢度就講其實我哋有呢4個 indicator之後咧，我哋做啲乜嘢？就揾一啲位係個市場係一個 panic stage。OK， 咁我哋開始部署我哋嘅入市時間。咁當你揾到一個好嘅時間嘅時候咧，你做啲乜嘢咧？第一，你可以買個股票，OK， 但係你一定要分住，因為好多時咧佢低處未算低嘅，好多時有啲股票咧就好似 UNH 咁樣，佢係去到跌咗差唔多成40%，但係佢繼續跌到60% 先至停嘅，所以你就最好要分住，分完住之後咧就喺高位度慢慢散貨，咁啊去到臨尾嘅時候咧就 manage 你個 trade。manage 完之後咧，你覺得完啦，咁你咪走人咯，咁你就唔好再花時間喺嗰隻股票上邊啦。咁第二樣嘢你可以做嘅就 short put，OK，你 short put 就係話我想更加低嘅價錢去攞呢隻股票。當呢隻股票係跌唔到去呢個 put 嘅位嘅時候咧，你就攞 premium 咯，就好簡單嘅。咁 wasted put spread 咧其實就等於 short put，但係就加咗一個debit put spread 嚟到 protect 你嗰個 downside。所以佢繼續跌嘅時候咧，你可能會賺得更加多錢咯。咁第四樣嘢就 long live call，OK， 有啲人唔夠錢去買嗰隻股票，OK， 就變咗佢哋要用一啲期權嘅方法嚟到做 trade。唔好處就因為你有個 time D 期，所以你變咗，如果嗰隻股票喺低位嘅時候喺度還盤咧，你嗰個 call 咧就會蝕錢嘅。咁第五樣嘢咧就做 put credit spread 啦。咁 put credit spread 你哋有人唔明咧就舉手咧，我或者解一解釋。如果你全部都明咧，我就唔使解釋呢個 put credit spread 係乜嘢。咁基本上都係做一個bull put put credit spread 另一個名叫 bull put spread， 即係話係睇向上嘅。但只要嗰個股票跌唔低過呢一個 spread 咧，你就賺晒個 spread 個 premium。咁你就有一個 limit loss， 亦都有一個 limit profit，OK。咁第六就 long call spread 啦，OK， 呢個就更加即係用好少錢，你諗住用大約2蚊就賺10蚊嘅，咁我個 probability 咧就會比較低咯。咁我就好少做呢樣嘢嘅。咁大部分時間我都係做1同2，1、2、3多嘅。如果你有足夠嘅資金咧，你係應該做1、2、3，其實最好就做1。OK， 好似阿 Gilbert 咧，佢基本上都唔做呢啲嘢。基本上 Gilbert 咧淨係做 number one 嘅啫。佢4月嗰度已經賺到開行㗎啦，已經就靠 number one 就係咁買股票嘅啫，唔需要做。因為 short put 咧，你其實你係心態上邊會好啲，同埋你嗰個probability 會好啲，但係賺錢賺得最多咧，其實 number one 嘅。OK。因為你呢度你可以大注入噶嘛，但係你好似 number 4咧，呢個 long live call 咧，你唔可以大注嘅。可能你有100萬，你可能80萬就去買股票，有20萬咧就 long live call 咯，即係可以再搏比較高啲嘅award，但係你個 probability 一定低過你直接買股票嘅。OK， 你記住一樣嘢，呢度永遠都係short put 應該係最高 probability 嘅。即係 short put 同埋 wasted put spread 係最高 probability 嘅。OK， 跟住就係5啦。永遠做credit 嘅嘢咧，喺 option 裏面做 credit 嘅嘢咧，一定係 high probability 定個 debit 即係 long side 嗰邊嘅。所以你自己要衡量下你自己想要呢個高機率啦，你想賺多啲一個 risk reward， 你自己要衡量去做咯。每一個人嘅資產同埋佢哋嗰個性格都唔同噶嘛。咁我就 suggest 如果你哋有足夠嘅資產 ，OK， 你係做 number one 同埋 number two，OK，forget about 3、4、5、6，OK，1 and 2，that's it。如果你唔係唔夠錢嘅，咁你做 put credit spread 或者做 long call spread 咯，咁冇辦法㗎啦。咁你可能後生嘅得個30歲、20零歲、30歲，你唔夠錢嘅，你咪就玩5同6咯。你可以 train 你自己嗰個directional sense。OK， 二玲唔係好明咩叫
put credit spread， 我一陣間解釋你聽。點樣講埋先？蘋果呢個蘋果圖啦，OK，其實好簡單嘅。你有我啲 indicator 咧，你求其揾個圖咧，你自己 plug in 呢啲嘢咧，你就見到晒㗎啦，唔需要我解釋嘅。OK， 好似呢啲位你咪開始 accumulate 咯。咁去到呢啲位，呢個位可能呢個位咧，你已經係走咗啲㗎啦。呢個位可能走咗啲，呢個位可能已經走晒。OK，咁你等下一個 cycle 咯。我應該係炒過呢個 cycle， 跟住炒呢個 cycle。咁全部都係咁炒㗎啦。OK，咁但係你最緊要自己識得揀股票咯。Amazon 我比較少炒 ，Amazon 我覺得始終呢隻嘢咧有少少個 profit margin 唔夠高，同埋而家佢 AI 係落後過其他人嘅，所以你哋自己衡量啦。而家基本上我係 focus 喺 TSM 同埋 NVDA， 咁其次就係 Tesla， 我係而家 focus 喺呢幾隻股票裏邊嘅。咁跟住就 Meta 係個 cash cow 嚟嘅，同埋佢哋運用嘅 AI 運用得幾好嘅。OK，Google 就而家啲人咧就睇佢嗰個，因為其實 Google 有個問題就係佢哋嗰個即係嗰個 cash cow 喺 advertising 啊，好多嘢咧都已經俾人哋蠶食緊。OpenAI 仲話而家做埋search engine 啊，做埋嗰個 advertising 啦，做埋可以做呢個 e-commerce， 所以而家好多行咧都係俾呢個 OpenAI 影響咗嘅。所以你哋要小心啲咯，但係最終其實都係 TSM 同埋呢個 NVDA 會跑贏。咁 Tesla 就真係好睇嗰個 full self driving 嘅。咁如果呢樣一掂咧，呢隻股票可能升10倍都唔出奇。咁Meta 就係因為佢哋間公司佢哋嗰個 advertising 啊，佢哋嗰個 social media 始終就 number one 咯。咁呢隻其實佢係 cash cow 嚟嘅，咁但係近期佢係跌緊㗎嘛。跌到去700蚊度嘅，咁呢隻股票其實可以慢慢開始accumulate咯。但其實未出息路㗎，你可以慢慢做下啲 short put 啊，做嘢嘅。Nvidia 唔使我講啦 ，OK，Nvidia 基本上係我係會，如果買得入呢隻嘢咧，我係揸10年嘅。最後啦，呢個係我上次咧喺4月嘅時候咧，我喺我個 Discord 裏邊俾出嚟嘅 level，OK，當時我就俾呢扎 level，就係靠呢一扎股票，咁今年已經賺咗好多錢，咁就基本上唔使做嘢㗎啦。咁基本上係大約喺4月中已經開始做有盈利㗎啦。我哋個大倉咧，嗰個 SPY 咧，大約就喺567到570蚊咧，就全倉入翻嘅，5月1號到5月中肯定入翻㗎啦。OK， 如果你冇入翻係你哋嘅問題。OK， 我而家俾兩個比較最特別嘅 sample， 因為呢兩個 sample 咧係比較特別啲，因為我當時做呢一紮股票嘅時候咧。最後跑出嚟，即係最後先至跑得到出去咧，就係 Google。所以我呢兩個係最後去做 management，同埋最辛苦去炒嘅，尤其是個 UNH。OK，咁 Google 好簡單，都係呢個位，我大約呢幾個位入咗之後，咁一路 Y 到上去大約300，Y 到上去大約200度啦，跟住我開始做 management 咯，咁用嗰個10 ml 啊或者1 hour 嘅 SL 喺度做 management， 咁最後我都喺呢啲位我就 stop 咗，我大約240幾250蚊我走晒啦。咁 UNH 就最經典㗎啦。OK， 呢一個係我今年裏邊最艱辛嘅 trade， 咁基本上都係同上星期阿 John 講嗰個佢哋基金點樣炒呢隻股票，基本上都係同一個位嚟嘅，都係380啦、340啦、250嗰個入。OK， 呢度我冇走到，呢個係打和嘅位嚟嘅，但我冇走到嘅。OK， 咁我最後咧喺呢個位嘅時候咧，因為佢已經破咗呢個250嘅時候咧，我就先走一走，因為我驚佢跌到落180蚊。佢一升翻上180蚊咧，我就即升翻上250蚊咧，我就即刻入翻晒。咁300蚊度嗰度咧，我就開始 monitor 住佢。咁300蚊佢開始再一升咧，我就開始就喺呢啲位喺大約350、370、380咧做 management 咯。咁我就後尾就喺大約370蚊度走晒啦，已經370同366蚊度啦，走晒咯。從250蚊上翻晒呢度，全部走晒啦。
咁今日嘅 key point 咧，即係我個 system 嘅 key point 咧，就係話你哋永遠都唔好估個頂。OK，that's why 我哋 always stay in 個 SPY 或者 QQQ。OK，唔好估個頂，因為個頂係永遠估唔到嘅。OK，所以我係唔會 trade 呢個 short side 同埋 put 嘅，除咗 day trade 啦。但係如果我係長線或者中線嚟講咧，喺啲好嘅股票同埋喺index 裏邊咧，我係永遠都唔會做個 short 同埋唔會買個 put 嘅。除咗呢啲好似 circle 呢隻咁嘅嘢咧，有啲係已經炒到黐咗線嘅 PE 去到3000幾嘅呢啲股票，你咪可以去 short 佢咯。但大部分嘅好嘅股票 ，OK，mega。我係唔會 short，就算 Tesla 我都唔會 short 佢嘅，因為 Tesla 有啲神神地經嘅，可以爆幾個禮拜上去。你要好有 patience 咯，如果你炒 mega 嘅 short side 就，但係炒呢啲咁嘅妖股咧，就容易食好多咯。咁我嘅成個 system 咧就主要就係唔好估頂，但係估個底。OK， 我係估個底嘅。我有上一個禮拜我講嗰個 long term SPY 嘅時候咧，我教咗你聽我哋點樣去估個底喺邊一個位，我哋開始 accumulate 嗰個 position 係幾時入翻去，全倉入翻去嘅。我哋係估底，但我哋唔估頂。OK， 咁基本上喺股票嚟講咧，我哋喺個底裏邊就買。OK， 喺個頂嗰時咧，我哋就 take profit。OK， 可能係 double top 或者一個 resistance 嘅位咧，就喺度 take profit，take 到去最尾嘅時候，我哋就 manage 個 top with lower time frame 嘅 send line。呢個就好緊要，你呢一橛咧一定要睇多一版，你要睇多幾次咯。咁當然如果我冇嘢做，好似而家呢排呢我連啲股票都賣晒，定翻個 SPY 度嘅時候咧，咁我哋就開始去做 day trade 啦。day trade 裏邊咧主要都係做day trade CODTE 嘅 SPX。OK， 咁 short term 嚟講咧，我哋有時呢排我哋開始呢個零兩個月咧，我哋主要都睇用呢個 7DTE 嘅 SPX PCS 呢個 system 咧，其實好 high probability 嘅。OK， 咁第三就係用 one hour chart 啦。咁有啲同學係用 one hour chart 去做呢個 short term 嘅 swing 嘅。咁呢樣嘢就唔係我嘅主要研究，因為我喺1同2已經揾到錢，我唔需要做到去第3呢一個位咯。咁跟住就係 long live put 啦，好似啱啱我做到個 TSM， 我就見佢都已經跌咗 10% 由高位。咁我而家呢個位大約係17% 度，佢要再跌到去17% 就去 hit 到我呢個270嘅 put， 因為我攞咗11.66啊嘛。所以我基本上係，如果我接貨，我係258蚊去接貨嘅。258，佢高位係312啊嘛。咁258係大約係18% 度咯。咁呢個我第一注嚟嘅。咁呢一個係做緊92點，即係3個月嘅到期嘅 short put。咁計出嚟個 annualized return 大約係18%。咁呢啲我做咗之後咧，我完全唔理。我試佢而家繼續跌咧，我係唔理佢嘅。直接到去 exercise 我先至開始去睇，會唔會再加注啦？係點樣 manage 咯？咁呢啲其實好 stress free 嘅好 hea 嘅炒法嚟嘅。但係記住一樣嘢，你做 short put 咧，一定要預咗筆錢喺度攞呢個股票。OK， 你唔好得嗰3萬蚊咧，你做十個 TSM 你就死得㗎啦。OK， 佢跌少少咧，你都驚到甩褲嘅。好多人教你哋去做 short put cover call， 全部係教你錯晒嘅嘢。好似某人啦 ，OK， 教你哋用10萬蚊港幣去做 BRKB 嘅2個星期嘅 short put， 其實係錯嘅。OK， 佢冇嘢係唔會跌嘅。OK，BRKB 當時我記得佢做咗之後咧係跌咗落嚟嘅。咁我就焗住又要 close 咗，跟住 take 個 loss。其實 short put 係好少 take loss 嘅，主要都係攞股票。OK， 而唔係 take loss。如果諗住 take loss 咧，做 PCS， 唔好做 short put。OK。咁而家頭先講咗大部分，我哋點去做呢個long term swing 股票嘅。咁我哋跟住落，其實我哋一路即係我自己啦，同埋我啲朋友咁，即係我啲professional 咧，
都唔會停嘅。我哋基本上都係會 explore 一啲 new technology 啦，去不斷優化我哋嘅 indicator。OK，咁其實如果你哋有時間咧，你哋可以去研究下 grid 啦，同埋 bookmap 呢兩個比較正路有用嘅嘢咯。咁其他嗰啲都係出邊嘅多數都係垃圾噶啦。OK，老實講句，你都冇嘥時間去睇嗰啲咩 ICT 啊、VCP 啊、SMC 嗰扎嘢，好多嘢都已經 outdate 咗啊，或者已經係啲人編出嚟係呃人嘅。OK，咁呢啲係我新嘅 indicator 啦。咁如果你哋有需要，我就再講；如果冇需要，我就唔講啦。即係我上次implied volatility IV percentile spread 咧，其實主要咧就係用呢個喺嗰個 stochastic 同埋 implied volatility 嚟到 develop 出嚟嘅。咁 ultimate V2 咧，其實就 combine 咗呢三個 indicator。Fantastic Four 咧就 combine 咗呢三個，再加埋呢個 IV percentile spread。咁 MTB 係新嘅，就係一個 market top and bottom。RS line 咧係一個用RS line 咧去做一個去investigate 嗰個 market strength 同埋嗰個 extreme overbought oversold 超買超賣。咁呢個 market timing 同埋 market depth 咧係我主要係用翻喺嗰個 long term SPY portfolio 嘅。我上個星期已經講咗噶啦。咁呢個 transformer 咧就係一個新嘅 indicator，係我同阿 John 就合作去做嚟，主要係做呢個 port firm challenge 嘅。咁呢本就係一本書咧，我就介紹你哋去讀一讀嘅，就係一個 investment philosophy。咁就佢唔係一個 step by step 嘅 guide 嚟嘅，但係佢係解釋咗其實一個好嘅investor 咧係用啲咩 mindset 去做 trading 咯。咁其實佢主要都係我一路都係教緊你哋學生咁多年用嘅方法嚟嘅。只係我將呢本書裏邊講嘅嘢就形象化咗，加咗 indicator， 教你哋 step by step 去做嘢啫。咁今日已經講完啦，所以好多人咧，新人咧都係搞唔清楚點去投資。其實好簡單嘅 ，buy the good assets at the right time at the right price without over leverage is all you need to do。OK， 你唔需要又炒炒賣賣，炒炒賣賣。你要炒炒賣賣嗰時咧，就係一份 job。OK， 喺嗰個 short term 裏面咧，呢份一個 job。但係你做炒炒賣賣 ，OK， 你做炒炒賣賣。你做炒炒賣賣，你都識得你點樣將你嗰啲probability stand on your side，OK， 唔係亂咁炒炒賣賣嘅，唔係話用個 moving average 去 break out 你就入個 moving average 啲啦，就去 short 佢，嗰啲係好 old school 同埋好唔 work 嘅，即係 short term 嚟講咧，你要好精準去做你嘅 trading 嘅，唔係咁簡單。所以你當你真係需要做炒炒賣賣嘅時候咧，你就真係要學同埋去研究一個好嘅 system 去幫你點樣去做嗰個 timing。咁1 to 6 point 呢度。OK， Anthony， 呢個就1 to 6 point， 但係你唔使擔心嘅，呢一份嘢咧，我會 send 俾你哋嘅。咁而家講一講咩叫 PCS 啦。PCS 我有冇 PCS 嘅 example 先？PCS。OK， 我先排做咗個呢度你見我寫好多咩 7DTE PCS， 就係呢個啦。呢個唔係呢個 support PCS 睇先呢個 OK PCS。呢個 CCS，sorry， 因為我 day trade 咧呢個 CODTE 未啦，呢個 zero 咧一代表我都係做每日期權。我覺得嗰個 market 已經去到頂啦，所以我就做個 CCS， 就係你屬於一個 call 嚟嘅。
係做咗6645，short 咗6645嘅 call，就 buy 咗6650嘅 call。OK，咁當日咧佢係喺6644度SPX 喺6644收市，所以我全部2個6咧就食晒嘅，我10張咧我就賺咗2600蚊㗎啦已經，我嗰仲走咗去瞓覺添。咁PCS 就調翻轉啦 ，PCS 就係做呢個就係 PCS 啦。OK，我開倉嘅時候呢個應該係2個3嚟，我冇記錯就係、我有冇開倉個位？呢個係 close 嘅。呢個係 PCS 啦，OK 7日嘅，見到7日，意思就話呢度我當日做嘅時候係7號做，但係7號做嘅時候我係做10月14號。咁呢個係我係10月7號做啦，但係我係做呢個10月14號，咁7日嘅，所以叫 7 DTE Day to Expiration。OK， 咁我係 short 呢個6715嘅 put。OK， 所以我 short 6175嘅 put， 呢個價，跟住我 buy 6710嘅 put， 就係35.9，所以我呢兩個差價咧係5蚊噶嘛，明唔明我咩意思？6715同埋6710係5啊嘛，呢兩個差價係5嘅，但係我攞咗1.9翻嚟。OK， 咁即係話呢個 spread， 只要 SPX 跌唔低過6715，我就袋晒1.9。OK， 如果跌低過6710咧，我就輸3.1，我就輸3001蚊。所以基本上我係擺低3001蚊去賺1900蚊嘅。OK， 明唔明呢度先？二丁明唔明？你唔出聲，我當你明㗎啦。咁如果嗰隻 SPX 咧跌低個6715咧，但係6710上邊咧，佢就會幫你計好條數嚟到 settle 嘅，所以你係唔需要擔心會唔會突然間多咗一啲股票啊，突然間冇錢去接貨啊嗰類嘢，因為SPX 咧佢係 European option， 佢係 expire 咗先至開始做 settlement， 而因為 SPX 係 index， 佢係唔係股票嚟嘅，唔係 ETF 嚟嘅。所以冇嘢 assign 俾你，佢會用 cash settlement。所以如果當呢一隻SPX 當佢收市嘅就係6714啊，即係你嗰個 spread 係呢度係輸咗1蚊，但係你賺咗1.9，所以你仍然係賺9毫子嘅。所以我係好中意用你個 SPX 咧個 credit spread 嚟到做 short term trading 嘅。你哋得閒自己研究下。7 DTE 幾時走咧？一個好 question 嚟嘅。OK， 我抄翻個7 DTE 出嚟。OK， 呢個我哋做7 DTE 咧，主要係睇用 ES Future 15分鐘去做嘢嘅。咁呢一圖裏面咧，我哋主要就有 pivot 啦。有15分鐘啦，1個鐘頭啦，2個鐘頭、4個鐘頭，同埋一個 Fantastic Four 同埋 RS9。OK， 你哋而家明白咩叫Ultimate 同埋呢個 Fantastic Four？ 基本上就係 Ultimate 咧，就係將嗰3隻basic distribution 啦、empower volatility 啦，同埋個stochastic combine 咗，就俾個息路你嘅。OK， 所以會出啲綠點啦、紅點啦，跟住 MTB 啦就係出你呢個 bottom 啦同埋 top 嘅。OK， 咁喺Fantastic Four 咧，其實就係多咗
多咗 implied volatility、implied 唔係 IV percentile spread 喺度。如果你剔掉呢個就咧，基本上就一樣噶啦，同嗰個 ultimate 你見到都全部 match 晒嘅。OK， 但係加咗之後咧就唔會 match 啦，佢就會更加少嘅signal俾你。OK， 所以我係精簡咗，我直情冇晒嗰4個 indicator， 我就用咗呢2個 indicator 同埋 RSI。RSI 好多時候呢啲位咧，你見到呢啲位都係一個 bottom 嚟㗎啦。咁基本上主要咧，我哋就喺呢啲位，我哋就做呢啲位，做呢個位做 7DT。7DT 其實等於係5個 business day 啊嘛，真係今日星期一，你就做下個星期一嘅。OK， 咁你變咗有5個 business day 啦。OK， 一般嚟講喺個低位嘅時候咧，5日1、2、3、4、5日嗰陣時咧，多數都會喺你呢個位置上嘅，好多時都係咁嘅。OK，take profit，take profit。OK， 好似呢度位，就算你呢個位做啊，你唔係呢個位做，呢個其實呢個係 after market 嚟嘅，呢個位係。其實當日咧，我喺呢個位做咗嘅。OK， 呢個位做咗，但我第2日已經走咗啦。我有講嘅，即係我喺嗰個我個 Discord 裏邊咧，即係之前嗰個市咧係一個牛市嘅時候咧，你就可以揸到去expire。Alex 問過呢個問題嘅。OK，day trader 你問呢個問題咧 ，Alex 問過我嘅。咁 Alex 去做 sim trade 嘅時候咧，因為 Alex 係好早期已經開始去，我叫佢幫我做一個研究啊，或者做啲 research。佢自己 research 出嚟咧，就係基本上係好 high probability 賺錢，同埋就佢主要都係就咁做咗之後咧就唔理，就得佢自己 expire 嘅。但係我就唔會，因為我係個 trader，我大部分時間咧，例如我做10張咧，我有5張咧，第日攞咗50% 咧，我就會走噶啦。OK， 即係如果我做咗10張，有5張，第2日開始賺錢，有大約50%，我就會走嘅。你睇我個 trading log，你會見到我係咁樣咁 operation。咁其餘嗰啲咧，我會見到一唔妥咧，我就會走。如果佢繼續升咧，我就會揸耐少少咯。OK， 我會 manage 我嘅 trade 嘅。咁啊，Alex 咧就唔 manage 個 trade 嘅。但係如果喺個好嘅市嘅時候咧，你係唔需要 manage 個 trade。但係近來咧，嗰個 market 咧已經變咗質啊！即係自從呢個習近平反抗之後咧，用稀土嚟到同美國對着幹嘅時候咧，個 market 見到 market 咧呢一日開始 ，OK， 基本上都係打橫咁樣行嘅，係一個好volatile 嘅 market，比較以前係咁樣嘅啫嘛。但係而家睇嗰個波幅咧係好強。一日跌，一日升，一日跌，一日升，一日跌，一日升啊嘛。OK， 喺咁嘅環境之下咧，你有 profit 就要 take 㗎啦。所以我喺星期2，我已經同你哋講，你哋可以做 OK， 但係你哋要 take profit OK， 就唔好死揸爛揸。OK， 呢度寫嘅。現在基本上咧都係挫上挫落㗎啦。OK，day trade 0DT 可以 ，7DT PCS 咧要比較 extreme case 先會做，同埋第2、3日有 profit 就 take。OK， 你見到呢度我寫 PCS 㗎。OK，7DT 我主要淨係做 PCS， 我唔做 CCS。OK， 因為個 market 基本上如果正常一個 market 嚟講係向上多過向下嘅。咁呢個 PCS 咧，你基本上有80至90% 嘅 winning ratio， 但係 CCS 咧，你最多係60度嘅就，我即係以我觀察嚟講60度。但係 0DT 咧，你就可以炒上炒落。所以你見到頭先我係嗰個 0DT 我做 CCS 嘅，但係 7DT 咧我就主要做 PCS， 我好少做 CCS 嘅。但係暫時嚟講都淨係做 PCS 多咯。應該解答咗day trade 嘅問題啦。當紅箭嘴出嘅時候咧，點樣決定我係
keep 或者出貨，我多數都係 keep 㗎。OK， 即係如果好嘅股票啊，例如你見我炒 Google 嘅時候咧，去到300我都未走嘅，去到200呢個位我都未走㗎。呢個位可能走咗少少，因為呢個係 double top 啊嘛。呢個位我走，但係一爆上去咧，我喺230、240我都未走，我去到呢啲位我先至開始走嘅。你見到嗱，呢個位我冇，呢個位我可能走咗啲，呢個位我唔走，因為我覺得佢會去翻 double top。OK， 呢個位我走咗啲嘅，我走咗一半嘅，應該係差唔多三成到咯，我記得係走咗3成到咯。咁跟住再白，因為佢係呢隻嘢咧係非常 undervalue，即係 Google 咧喺 M7裏邊咧係非常 undervalue 嘅。所以我有呢個位，大約我喺4月呢位咧，我大約係 accumulate 咗一堆股票，即係156蚊到咯，我冇記錯就。跟住一路都冇理佢嘅，直接到佢開始爆上去之後咧，我就呢個位我會走咗1/3，呢個位我走埋2/3。OK， 呢一個位我走2/3。OK， 跟住呢啲咧我就喺度 manage 到呢一個位我走晒啦，因為我見到一個 lower high 我走晒，但係而家又上翻去啦已經 OK。但係呢個嘢我就唔會再炒咯，因為我而家 focus 喺翻個 TSM 同埋個 MED 嗰邊咯。Google 其實係有啲隱憂咯 ，OK， 即係睇佢嗰個 AI 可唔可以砌到上去，同埋點樣可以要轉型咯。我要揾第二啲方法嚟到取代佢嗰個 search engine 嗰個 advertising 嗰個 revenue。咁啊，如果佢可以轉到型，可以做到一個可以同 OpenAI 冚嘅嘢咧，佢就繼續爆上去嘅。做唔到咧，就喺呢度位咧就浮沉就即係上落落㗎啦會。OK， 我答咗 Vincent 嘅問題，答咗 Day Trader。OK， 二拎呢個問題咧係睇呢個人㗎，即係你點樣決定 CODT 同埋 7DTE 咧？知啊，我就係兩邊，我間中我會自己決定，我覺得嗰個位靚唔靚，個機率高嘅時候咧，我就會做 CODTE。如果我又唔係好想釘盤 ，OK， 我係覺得嗰個位又唔係話去到咁好嘅位嘅時候咧，我就會做 7DTE。但係如果Alex 嚟講咧，因為 Alex 係比較即係佢已經試過 CODTE， 唔係咁啱佢啊，因為 CODTE 真係要釘盤咯。佢就比較適合做 7DTE。咁Alex 咧佢就係冇做 CODTE， 直接做 7DTE 嘅。OK， 佢做 CODTE 嗰陣時咧，就主要我哋做練手啊，即係練下自己嘅 day trading skill 嘅。PCS 到期前 SB 呢個 Shiny C， 你個問題咧，你係問緊呢個股票啊，定係問呢個 SPX 啊？如果係 SPX 咧，到期之前咧，佢係唔會做任何嘅嘢㗎，因為 SPX 咧係 European option， 佢係到期之後，佢哋先至會做嗰個 cash settlement 嘅。但係股票就唔係啦。股票佢哋可以即係 theoretically 咧，佢哋可以隨時都可以做 exercise 嘅。所以如果你炒股票嘅 PCS 要盯得緊啲咯，同埋swing 嘅時候咧，最好就用45 days， 即係45日嘅 DTE， 21日之前咧就要 close 咗去。OK， 有 day trade 嚟講咧，其實阿大師姐咧 day trade 股票嘅時候咧，佢主要做 call 嘅，佢好少做 PCS 嘅。如果單邊嗰個 short put exercise 咗咧，你唔使驚㗎。如果 SPX 咧，佢會自己做 settlement 㗎，佢會將你嗰個單邊 exercise 咗之後咧，佢會扣翻你個 premium 咧，就計翻你嗰個 profit and loss 嘅。如果喺股票嚟講咧，你就要好小心啦。OK， 如果係過晒你嗰個
過晒你嗰個 long strike 咧，你就唔需要驚嘅，因為你個 long strike 會自動幫你exercise 去補翻你嗰個 short strike 嗰個股票嘅。OK，但問題你一定要有夠錢去接貨先，即係唔夠錢接貨，我有機會係斬倉嘅。OK，咁同埋就係即係如果係股票嘅 business 咧，你一定要唔好等到去佢一個中間咧，你要好小心。OK，如果你過晒就冇乜問題，但係你喺中間喺兩個 strike 嘅中間，你就要多緊要咯。Anthony，你講咩意思啊？你講咩 prefer 星期一入市啊？你寫清楚啲你嗰個問題。Day trader 你嗰個問題我已經頭先解釋咗啦。你 CODT 同埋 7DT 咧係睇你個人啦，你嘅嗰個操盤能力啦，你嘅性格啦去做嘢嘅。其實大部分人咧應該係做 7DT，我嘅 CODT 你要做好多嘅釘盤啊，做好多嘅訓練先去做 CODT 嘅。咁其實而家你哋現階段嚟講咧，7DT 咧基本上係冇腦去做嘅。OK，但係而家呢一段時間就比較 volatile。你就做嘅時候要比較 extreme 嘅位去做，同埋你盡量有 profit 就要 take。OK，當如果我哋長倉離場嘅時候咧，就要停。長倉離場嘅時候咧，你就千祈唔好再做呢個 7DT EPCS 啦，因為個 market 已經轉咗啦。藍公子，你咩冇 trading lock 咩意思啊？你意思係你冇寫啊，定係冇睇唔到我嗰個 trading lock？Pivot 咧 ，pivot 其實嗱 ，pivot 咧係 for day trading 嘅，OK，唔係 for swing trade 嘅。如果 swing trade 咧就變咗玄學嚟㗎啦。我揾翻我嗰個。OK，藍公子，我睇下你個，可能你我冇 set 到你係 hea member。係，我陣間先幫你 set 啦，藍公子。然後先問咩問題，我都搞到我實得。indicator 死啦！我唔記得頭先你問啲乜嘢添。shit！哎呀，頭先你哋係問呢個嗰個 pivot，OK，pivot 記得啦。education，OK，喺 education 裏邊咧，我有一個係講呢個 pivot 嘅，OK，好似 OK 嘅。呢度你睇睇呢度，OK。pivot 係好早期嗰陣時咧，未有電腦嘅時候咧，咁嗰啲 for traders 佢哋就用一條 formula 去計嗰個嗰啲 support resistance 個位嘅。咁喺 day trade 裏邊咧，你就會見到咩 pivot 啦，S1、S2、S3、R1、R2、R3 係非常之好用嘅。OK，我睇下有冇圖先。
OK，呢個係股票圖嚟㗎。OK，即係例如 Apple 啦，你見到好多時都係呢啲地方 react 嘅。OK，見到喺嗰個 R1 嗰度插落嚟，呢個喺個 R1 嗰度插落嚟，去到 S1 嗰度有少少 reaction。OK，跟住 S2 再 bounce，跟住喺呢個 S1 裏邊 bounce，跟住喺呢個位就破喺呢個位附近破嚟破去啦。咁呢個又係就一窒啦，跟住去到 R3。好多時咧，呢啲股票就喺呢啲位裏邊有啲reaction。咁如果你 day trade 嘅時候咧，就要睇金睛火眼，就望住呢啲位。OK，send line 啦 ，pivot 啦，去揾佢個 support resistance 咯。咁如果喺我自己嘅 trading 裏邊咧，呢個係我嘅15分鐘圖啊嘛。你見好多時咧，佢都係喺呢啲位咧，呢度做呢個 support resistance。你見唔見到啊 ？OK，我基本上就係用呢個我呢幅圖上面咧有一個叫做Lusselgo 嘅 price action concept 嘅 order blocks， 就呢啲先。OK， 同埋我用 pivot， 同埋用 send line 嚟到決定，同埋用呢啲 indicator 嚟到決定邊啲位係 turning point 去做 CCS 或者 BCS 嘅。OK，pivot 其實你要自己睇得多你先至識㗎啦。pivot 我係用嘅 day trade 啊，講多次啊，你叫我 swing trade 圖咧，我係冇嘅。OK， 完全冇嘅。我個 swing trade 圖咧，你冇見到有呢個pivot 㗎？呢個係加碼嚟嘅。OK， 我係冇 pivot 嘅。你有冇搞錯啊？但係阿 Jack 咧就用 pivot 嘅。但我就覺得係玄學咯。完全 make sense，因為你 pivot 咧係用尋日嘅high low close 去計今日嘅 support resistance 啊嘛。咁如果你係要用到 weekly 嘅時候咧，即係話用上個星期嘅 high low close 去計今個星期嘅 support resistance。你 monthly 即係話用上個月嘅 high low close 去計今個月嘅 support resistance 咧，我覺得都冇乜可能咯。全部都係玄學嚟咯，對我嚟講。你上個月嘅 high low close， 我唔覺得會同今個月嘅 support resistance 有關係咯。OK， 睇下咩問題先。阿 Vincent， 你講 day trade 黃金有乜嘢技巧？呢個嘢咧，我就要揾阿 Christine 下一個星期嚟到教你哋。因為如果講炒金嚟講咧 ，Christine 係數一數二啦，而家已經係唔使諗啦。BCS 入市嘅時間咪頭先呢度咯，即係例如頭先呢度咪有講咯，呢幅圖啊嘛。嗱，我呢啲係舊新㗎啦，睇翻啲舊位，逢係呢啲位咧 ，OK， 哎呀咁樣 ，OK 呢啲位我咪有咯，呢個位入 ，OK， 但係呢個位你會有幾日 hit 死㗎，咁但係呢個你已經可以走得甩㗎啦，1、2第4日走得甩咯，見唔見到啊？你有2日，但係呢日你又可以做喎，呢日就做喎。你記住一樣嘢咧，我哋曾經做過 stack 出嚟咧，當嗰個index 連跌3日咧，佢第4日升嘅機會係好高㗎。OK， 咁你可以呢個位做咗一次啦，呢個位做咗一次啦，呢個位做多一次啦。咁你呢個位已經走咗呢一個，走咗呢一個走埋你呢一個，你基本上已經賺咗呢個5日啊嘛，1、2、3、4、5
已經走咗啦，呢日先到期噶嘛，即係更加可以走咗啦，啱唔啱先？所以基本上呢一個 system 咧係幾 high probability 啦，主要就係用F4 啦，我係用 F4，用 F4，其實 F4 同 Ultimate V2 咯，但係我就主要係做到去用 F4 我先至做嘅，Ultimate 出啲6點我係唔做嘅。咁啊，再加埋嗰個 MTV 啦，再加埋嗰個 send line 咯。係呢一個咧，其實係好 high probability 嘅，你已經喺佢度，但係你都有一個 draw down 嘅位嘅。但好處就係因為你做 PCS 咧，你已經 fix 咗你嗰個 risk 噶嘛。咁你係對你個心態上面咧係好大幫助嘅。我知呢啲位你都唔使，好似就算呢度佢其實有兩個 draw down 嘅。咁呢個位做完之後咧，你兩日你都係輸緊錢嘅。但係呢日你已經開始 relax 咗。OK， 基本上因為你個係 time B 期噶嘛，所以呢度其實已經賺緊錢㗎啦。先做咗呢一個已經賺錢嘅，呢一個肯定呢個位已經開始已經賺錢㗎啦。OK，呢個位唔使諗啦，第二日開始已經賺錢㗎啦。OK， 你就開始走啦。咁去到呢度更加全部3個都賺晒嘅。主要係睇 F4 呢一個 RS line。F4 RS line 原來呢啲位去做嘢嘅。即係總之話，我哋嘅概念咧就係話，當呢一個喺個低位嘅時候，我哋博佢5日之後咧，就一定要升高過呢一個位嘅。OK， 呢個成個概念就係咁樣嘅。總之我做咗個 PCS，OK， 你 limit 咗呢個 risk， 例如你用我多數會用5蚊嘅 spread， 就攞大約2蚊以上，2蚊2個2咁樣，盡量攞到呢個位，就算入咗價少少冇乜所謂嘅。就攞呢個位嚟去做。如果有時候咧，你一開始一做咗咧，佢就即刻狂升咧，你就走啦，唔需要諗噶啦。OK， 即係有啲位咧，你做完之後咧，佢就好似我記得一次我做咗之後咧，佢就狂升啊！我就直情我當下我都走咗咯，費鬼事等佢幾日之後。有啲 V 字形嘅，好似呢啲位咧 V 字形咧。OK， 我做完之後我就走㗎啦，當日我就。但係你唔走咯，當然會食晒你啲 premium 啦。呢個係嗰個4H 嘅SL 嚟嘅呢條位，我睇錯，係咪 4H 啊？係啦，4H。所以你係就算係 day trade 咧，你要擺15分鐘、1個鐘頭、2個鐘頭、4個鐘頭喺度去睇。OK， 如果當佢破咗一個之後咧，你就真係要揾下一個嘅 SL 嗰個位入去做嘢。好簡單嘅，都係用 MTB 啦、send line 啦、pivot 啦、加 F4 啦，同埋加 RSI 做嘢啫嘛，係冇腦做嘅。你睇下呢啲位全部啦，呢個有食啦。OK， 呢個位有食啦。OK， 1日，但係有2日係咗單，第3日你已經賺翻錢，賺翻晒翻嚟。就算呢一日你做咗 ，OK， 你呢日都可以賺翻翻嚟5日啊嘛，1、2、3、4、5咯。呢一係 Friday， 呢一日係 Friday，OK，Friday 去翻你嗰個位，你以為輸噶啦，但係 Friday 俾你賺翻。OK，Shiny C 你用嗰個 MA， 因為 MA 佢係 single time frame 啊，我個 send line 咧係一個 multiple time frame。我用點解我用一個唔同嘅 time frame 咧？你記住一樣嘢咧，嗰個大市由升轉去跌咧，係由個 lower time frame 開始噶嘛。OK， 即係例如你睇呢個 Google，OK， 我開始我入嘅時候咧，我係唔需要睇 low time frame 嘅，我主要都睇翻個 higher time frame，OK，monthly。